京都到底係乜嘢吸引咗咁多人呢？係因為隨處可見嘅卡哇伊，定係逼爆回轉帶嘅壽司？我真係未見過嗰隻，佢真係一路笑一路笑，係喎，好鬼㗎！幸福的麵包，平平無奇嘅麵包，幸福美食的感覺。神奇甜品，呢個甜品真係神奇啊！又或者人山人海本身就係最大嘅賣點。呢一集跟住我哋2日嘅行程，一齊嚟睇下京都嘅魅力所在。Hello Kitty 火車啊！呢度仲有個俾你等車嘅房。Hello Kitty，呢個係 Miffy。転がっちゃったら自分でかけるので私だけなんですね。こんにちは。你有咩功能啊？咩吸塵機？可能啩。哇！仲有好多衫俾你換㗎。今日天氣好好，行下行下，我哋嚟到咗東本原寺。呢度已經有400年歷史㗎啦，規模好壯觀。就連我哋行喺佢嘅外圍嘅呢個廣場同埋人行道上呢，都感受到佢嘅莊嚴同氣場。相比起東本原寺嘅雄偉，一轉眼我哋就嚟咗一間超低調嘅 cafe， 低調到我哋爭啲揾唔到佢嘅招牌，甚至一度以為佢冇開門添。唔知係咪呢個環境啊？你覺得好飲啲嘅？即係冇酸咧，杯咖啡啊！少少酸，佢唔係嗰種好苦嘅嗰種啊，有少少酸，不過唔會太酸，酸同苦幾舒服，幾好飲。知啊 ，cheese toast 終於有機會俾你食到麵包啦！厚切麵包，哇！你睇摸上手咧，係幾鬆脆嘅，咬上去都幾鬆脆。喺個邊咧，燙到脆脆啊，好鬆。個 cheese 都好食，唔會太鹹，有 cheese 嘅香。呢份早餐點個份，就係一個好舒服嘅早餐咯。你喺呢個環境，你覺得喺度睇下書啊，過下成個早晨、下晝咯，都幾舒服。你仲有呢個你嘅 mashed potato 啊？你睇面都白白曬曬啊！好食喎，佢有調味㗎，清淡之餘啊，好有嗰個薯仔味啊！我係冇睇少呢嚿薯仔喎，呢嚿薯仔好食喎，有少少沙律，清甜嘅菜味，加佢嘅沙律sauce，所以份嘢我覺得好食。呢一個 set，知吧？好多鋪你好似不知道我貓貓地幾順滑下嘅 coffee， 我 feel 到個麵包好似好食，摸上手就知係咪？好鬆。呢啲就叫做簡單的幸福。
就喺呢度啦，一個平平無奇嘅麵包，竟然會係一種幸福美食的感覺。俾幸福包圍住啊！個麵包嘅鬆軟同埋硬度啱啱，加上少少啲mayonnaise醬、蛋同埋 ham 嘅鹹味，冇得敵。咪響埋呢個咁嘅環境，你會覺得真係好，真係可以坐成個下晝咯。但係試下薯仔冇你講得咁勁啊！因為佢薯仔有啲調味，加上有少少比較青菜啲嘅味，你感覺點？仲有冇路點講？ Of course，我揀嘅呢間嘢咯。美啊美隻啊美隻！受緊啲咩啊？受緊啲咩啊？有一間數碼店，但係有西洋 dessert 咯，我覺得好困擾。乜你今日唔係帶我去食魚丸咩？京都魚丸啊！我哋咧就冇去到京都魚丸啦，而係嚟到東本原子境內嘅攝城園。依個係咩園啊？知啊咩？攝城園。呢個係魚丸仔啊！一個大魚。你喺度做咩？你要揸住本簿咩？咁你個筆我嚟做咩啊？要整壞嘢。呢個波好安全啊！其實攝城園呢就唔係魚園，但係都係一個帶有歷史背景嘅日式庭園，非常典雅，充滿傳統氣息。呢個係咩園啊？練之梯。練之梯，呢個就係林池亭。你中唔中意呢個亭仔啊？錯啊！一嚟就企喺呢度，淨係睇呢個亭，個亭好衰嘅，俾人坐喺度。佢閂咗，即係好多人都餵唔死晒啲魚冇魚。攝城園入邊仲有好幾個景點，其中嘅呢個旁花閣咧，就散發着一種優雅嘅古韻。我哋嚟嘅時候咧，啱啱開始睇到一啲櫻花開啦，雖然未算盛開，但係此情此景都係會令人忍唔住放慢腳步，好好欣賞。呢度仲有一個池面如鏡嘅欣月池，你睇個倒影幾靚，池上仲有呢個古典木橋。呢個 Japanese Garden 庭院仔，再加藍天俾佢，就一流。你睇有個叫多頭嘅，有時就靜靜地坐喺個池邊吹下風，睇下啲殼劃過水面飛嚟飛去，片刻嘅寧靜如此珍貴。為咗保留古都風貌，京都對建築高度、外觀色調都有嚴格嘅限制。所以當你行喺京都嘅街上，會發覺呢度啲建築咧低調得嚟，又不失細節，而且仲好少高樓大廈。古色古香屋，大多數都係瓦頂木屋，自然流露出嘅歲月痕跡。好似好強咁。呢個兩嚿殼特鮮，一條蝦，試下個殼。幾香啊！你睇個薄地樣，炸到幾仲好嫩滑㗎。我諗住佢會好乾，其實佢唔會乾啊，juicy 咁咯。跟住咧，你有淋開汁㗎，都幾好食啊！試下個蝦。個蝦都幾有口感。
脆脆地、熱辣辣，係一個幾唔錯下嘅 lunch set，滿唔滿足啊？都幾滿足嘅。如果佢再脆多少少咧，會更加滿足。呢個 lunch set 咧就有個 salad，凍凍地，跟住佢又好爽脆啊！加埋佢啲 salad sauce 咧係好清新嘅嗰種味。Pickles， 開胃，正正常常嘅 sauce 呢個 set 1000 yen，幾抵下其實。依家係唔同少少嘅北邊嘅 juicy 鬆滑，佢仲有一種特別嘅調味，所以重點咧唔係你嘅渣咧有幾長，而係肉同埋你嘅調味。呢個 set 最特別嘅係呢個咩？珊瑚應該都兩個飯㗎。係啊，咪都係豬肉㗎。幫唔好仔啊！你中意啊，應該得嘅。咁啊冇衰啦，係咪？又有飯又有豬肉，山丘一個凍凍黐黐。係咯，通常啲人啲山丘都係喺個飯嗰度撈住一齊食。凍凍黐黐滑散散，同埋一個係咪好似芋頭咁樣嘅味？其實基本上冇咩味，我覺得你食咧係一個口感，你撈埋飯咧會好食嘅。係一個口食連環加特色調味嘅豬肉比例。又到咗食和果子嘅時間啦！呢一間咧係京都有名嘅甜品店，除咗內容，呢度咧都有好多傳統嘅日式可以外帶嘅京果子，好多客人都喺度買手信㗎。手包京果子啊，又係乾果子。日本嘅手藝就係精緻。如果坐喺窗邊咧，就可以對住呢一個充滿禪意嘅花園食甜品啦。呢間店最有名嘅就係琥珀樓啦，每個月都有唔同口味嘅自製蜜汁。呢個月咧係金酒，大菜糕啊！金酒大薑，金酒啊，即係好似以前我哋飲過啲有少少味啊。金酒咪即係甜酒，呢個係實啲嘅 jelly 咁嘅，呢個係甜啲。白色呢個咧就好似阿卡阿卡咁樣咯，佢係 soft 嘅阿卡阿卡咁嘅味，都有一個香味喺度喎，幾唔錯，凍凍地。呢個梗係海帶。係咯係咯，好似我哋嗰日食嗰啲 combo，鹹鹹地味精味咁樣嘅 combo，跟住試下呢個 set 入邊嘅聖劑。聖酒，呢個聖劑好得意嘅，好似烏龜咁樣。你睇下啲紅豆，大大粒，好飽滿嘅。富聖劑有3粒，mini 聖劑第1粒。其實我發覺呢啲聖劑咁都係甜啲嘅，佢紅豆好甜，真係好甜。我幾中意呢個嘅口感，因為你燶咗真係好口感啲。燶咗唔關事，燶咗係香，好似鍋巴嗰啲香咯。因為佢咁甜咧，呢個嘢冇乜味嘅，但係佢嘅口感咧係煙煙韌韌咁樣，你浸下個甜湯，幾溫暖嘅一道糖水。哇啦 B 博士，你唔覺得係樣啊？有少少似沙皮狗，佢嘅顏色同埋佢嘅 texture 好似嘅。腍摸滋啫啲粗粗嘅粉滑滑嘅嘢，就係呢個嘅精髓。嘅口感真係好食，加咗一陣甜少少嘅甜味同埋香味，
係搞到啲粉冇咁粗啫。咁你中意加咗醬啊，定係冇加醬啊？加少好食啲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，我唔係好欣賞佢嘅粗粗粉。我諗住你幾欣賞嘅粗粗。咁我諗住做咩個粉咁粗咧？借呢明明咁滑啊嘛，但係你食嗰粉咧就棘住咗條脷。經果子，中唔中意一邊嘆下午茶一邊睇個庭園風庭園風光？就係呢度啦，我哋又翻嚟啦。多年前喺 Kyoto Station 食到呢一間回轉壽司，印象深刻。啲壽司一盤接一盤，源源不絕，幾乎睇唔到空位啊！呢條貴魚唔知咩魚咯，都唔係貴啫，364啫。食唔食得出嚟啲 cheap 魚有咩唔同啊？同啲200幾嘅同埋100幾嘅有咩唔同啊？應該係食唔出啦，係咪？佢好厚肉啊，啫嘛，有少少拍硬冇乜開啊，冇食得出又好大分別，普通啊。繼續食兩塊嗰啲就 OK 㗎啦。呢個400幾蚊係一碟，再上咗一級。463嘅，呢個底厚啲，又入口即溶嘅感覺，係啊，明顯好食啲。啊，頭先嗰個揀菜咯。呢度咧就係俾你手食壽司嘅，跟住咧係夠平，有好多唔同嘅魚嘅款都可以試到佢。雖然佢唔係十分強嘅嗰種啊，但係咧 standard 都錯其實。我覺得係新鮮啦、靚啦、份量唔會細啦，最重要係平啦。跟住你睇佢人流啊，同埋佢呢個回轉壽司啊，我真係未見過嗰隻，佢真係一路燒一路燒，係喎，冇位㗎。佢真係會好好地利用個回轉嘅喎，有好多啲回轉壽司嘅回轉嘢擺靚嘅啫，成日都冇嘢嘅，呢個悶嘅，放幾多？而且我發覺係7成、8成以上都係魚嚟嘅，就係好多種魚食。有 clam 有 eel 都有啊。我哋嗌嘅藍色150，紅色240，都大部分都係紅藍，我哋好慳㗎，成日嗌咗兩個貴嘢啫。金色嘅400， 350一個450，最貴都係嗌咗450啫。咩450啊？哦，所有價錢都係未加 tax 嘅，要加多10% 啊！哇！喺京都坐巴士真係啊！今日嘅行程，先搭個巴士去清水寺方向。首先，梗係要食返個早餐先啦。呢個就係冇酸味濃厚嘅靚果啲，都唔錯嘅。咁你要唔要試埋另外一杯睇下咩唔同？三隻都係 house blend 嚟嘅，呢個係最有信心嘅 house blend。頭先嗰隻咧就係黑 Strong and bitter。呢一隻咧就係最 recommended for 普通人啦，全部都可以接受噶啦。仲有一隻係酸啲嘅，呢個都有微酸，呢個清淡啲，感覺就係想像中嘅嗰種 Japanese 嘅 drip coffee 嘅嗰種味道。我就比較中意 strong and bitter。呢個我覺得係冇太燒窿豆，又濃厚個 drip coffee，仲有個 fruity 嘅 flavour。當然 fruity 就有少少酸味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比較 balance 啲嘅講，即係大多數人可以接受。菜、tomato 同有一嚿豬肉輕。有汁啊！包 sandwich sauce，脆脆麵包，個味道幾特別啊！應該係個西式
sandwich， 少少日本風味。Seasonal fruit sandwich 呢個就係日本中意嘅 fruit sandwich。都係特別貴嘅啲， Strawberry 咧就特別貴啊，有呢個放啲咩咧落去仲貴。都唔知點解人哋咁中意食白麵包生果忌廉。因為佢想食 cake，佢想食 fruit cake，但係佢懶整 cake，而家麵包又啱啱好啦。見個包嘅好鬆軟啦，個生果夠 fresh，講係咪 premium 嘅甜士多啤梨定係有帶酸味嘅？甜甜酸酸，佢有 cream 啲好溫和，唔會甜嘅 cream。所以你朝頭早你想食早餐，你又唔想食太飽，你又想食爽㗎，咁你又食啲 sandwich 咗，咁佢值唔值呢個價錢咧？咁啊見仁見智啦，你中意爽爽靚靚，冇理由食呢個。我覺得呢個 cream 麵包咧係比起超市嗰隻好食啲，因為係麵包係鬆啲，同埋係嘅士多啤梨係好食啲嘅。其實啊，佢同超市價錢爭唔遠啫。超市我哋買嗰隻係三色生果，我見到士多啤梨嗰個都800yen，呢度真係咪1,100，爭300yen啫。其實係啲好清甜啊！呢隻其實呢唔係話最靚最大粒，唔係最甜嘅 strawberry，不過係一個中上嘅 strawberry。即係你話係對得住呢個價錢啊！對得住呢個價錢，對得住呢間咖啡，呢個環境俾你爽爽啊！呢個咖啡環境都算唔錯嘅，幾有古屋風味，舒服，唔會太嘈，仲有一張凳係可以碌。嗰度係重點咩？係啊係啊，每個咖啡都有碌碌凳嘅。係啊！呢個係咩景點啊？本谷大廟，大谷本廟。我就係見到清水寺附近冇咁多人，有個唔錯嘅廟啊行咯，費事同人哋逼啦。好啦，橫掂我哋都去過清水寺係咪？我哋今日嘅目的咧就係 long 清水寺附近嘅小路、山路，避開啲人群，睇下有一番景色。清水寺拉尾就係一個後山啊，後山之後有好多小路嘅，睇下後山有咩。bonsai big bonsai， 真係好似 bonsai 喎！比起其他觀光熱點，呢度真係特別寧靜莊嚴，寧靜到激發到人想喺度打坐添。行下，轉個彎就嚟到妙見大菩薩神社啦。妙見大菩薩係掌管星神同命運嘅神靈，聽講仲可以保旅行平安添。而我哋最大嘅發現呢，就喺呢度仲偷偷地收住一個觀景台。中唔中意呢條冇人群嘅小路行向清水寺啊？佢冇人群咧，因為佢係行佛母，幽靜啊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大廟咧有時唔係話特別靚，個大廟名氣大，所以就好多人。其他啲細廟啊、中廟啊都好靚，少啲人。妙見堂有妙見菩薩，跟住咧呢度仲有個橋多景啊，都幾靚嘅呢度。呢粒石頭咁似龜殼嘅，係咪邊個知？呢個唔知咩嘅。我哋嚟咗龍花亭食糖水，呢度嘅糖水平啲同埋大件啲嘅喎。咁我哋睇下同啲精緻嘅甜品店有咩唔同啊？呢間嘢咧係清水寺隔離啫，大家行完清水寺就喺過嚟食啦。蛋糕仲溫溫地、溫溫綿綿、甜甜燶燶。
呢個真係 wasabi 唔係 warabi 莫茲。呢個咧佢嘅粉冇侵埋嘅喎，通常佢哋已經侵好俾你啦。呢個係分開嘅粉。呢個好明顯咧，就好鬼死大條㗎啦！呢啲就係街邊檔嘅甜品，大件啲嘅。呢間嘢就好明顯同尋日嗰間好唔一樣。尋日嗰個薄啲，又細啲，又口感啲。呢個咧就好似大件豬腸粉咯。豬腸粉。你想食得多又食得大件又食得飽，哇！呢個咧就唔錯啦，都係500yen嘅。呢個咧就係凍粉啦，有甜嘅有酸嘅，我哋揀咗一個酸嘅凍粉，都係借呢類啦。哇！你嘅酸啊，又好似啲檸酸，又好似啲豉油酸咁樣，係一種好奇怪嘅酸味。仲有芝麻，因為佢係一種醋啊，竟然有俾好似 mustard 咁樣嘅嘢，所以個甜品真係神奇啊！叫你嗌食甜品就嗌甜嘅啦，就係你嗌話要試酸。你知道酸係點樣咧？梗係要試下啊嘛，可能你中意酸多過甜咧。你想每日食同一樣你最中意嘅嘢，定係每日都挑戰一啲你未食過嘅奇怪嘅食物？奇怪啊！每日食一樣嘢，幾好食都會唔好食㗎。mustard 嘅味道真係零舍不同啊！零舍不同，好似食 wasabi 啊！咁好唔好食啊？好難講好食，不過係一個唔錯嘅體驗。呢度幾樣入面最正常可能係蛋糕，500，每樣都係500。每樣500。我哋又嚟到清水寺啊！你認得？我認得，夠唔夠好似薯片啊？係啊，我哋原本咧就打算避開人逼人嘅清水寺嘅，但係最後咧都避唔過，嚟都嚟啦，咁就再嚟行下啦。得一棵櫻花，隔離呢棵唔知係謝咗定係未開，所以大家就搶住喺度影相，圍住呢一棵好罕有嘅櫻花。咁清水寺會咁紅都唔係冇道理嘅。你睇呢個鮮紅色嘅塔配上藍天，就係一幅好靚嘅畫面啊！而企喺呢度就可以俯瞰成個京都市境，視野開闊。咁當然係清水寺睇到嘅就唔止係呢個京都嘅美景，仲有絡繹不絕嘅人潮。呢一區咧就擺咗好多小小嘅石像，係地藏菩薩嘅分身。日本人會供奉呢啲石像咧，係祈求細路平安健康，或者係紀念因種種原因未能長大成人嘅細路。呢度嘅另一個風景咧，就係着住各式和服嘅人，為清水寺增添咗更多嘅古意同韻味。你睇呢度人氣幾旺盛，感覺每一步都要跟住人群行。咁除咗參拜咧，呢度都有啲好得意嘅嘢俾人體驗嘅喎。咁輕嘅？係嚟嘅。係嚟嘅。你攞呢個啊？有唔有練啊？卒之嚟咗清水寺啊，好多人。我諗住行下咧，有一條山路可以經過清水寺就撥出去，點知咧係閂咗條山路，所以我唯有由呢度啷下嚟揾第二條路上山。有聲嘅。呢個就係清水舞台啦，堆滿人啊！中唔中意清水寺啊？好多人，所有嘅寺好多人啦，好求婚。
睇好多人喺度排緊隊。聽講咧攞個長壺接咗其中一道靈水嚟飲，係可以保佑學業、戀愛或者健康嘅。不過咧就淨係可以揀其一，貪心咁飲晒咧就唔靚噶啦。離開咗人山人海嘅清水寺，我哋嚟到咗另一個京都人氣爆燈嘅2年坂、3年坂，因為咧佢就係響清水寺隔離，鋪滿石板嘅斜坡一路通往路街，兩邊有啲古老丁家小店混雜，係遊客嘅最愛。我哋經過呢一間七味粉店，入去試下。咁同平時食開啲七味粉有咩唔同啊？佢芝麻好香。試下呢個。三種口味，辣嘅芝麻、山椒。我哋幾中意呢一個芝麻口味，買咗啲翻去做手信。大家嚟睇下呢個人潮，此地不宜久留。帶大家快速逛下，你睇，真的不是開玩笑啊！呢度有一棵櫻花樹，所以咧就特別多人匿埋喺度影相啦。終於可以坐低唞下啦！出邊有位，入邊有位，樓上都有位。濃濃抹茶味，加啲紅豆，紅豆都幾正常啊。紅豆幾正常，即係唔會特別甜啦。冇特別甜，係好食嘅。小丸子，好似湯圓咁咯，幾好咬下，都幾好食呢個，唔會甜，係香香嘅抹茶味。食寬咧最緊要個餅夠脆，呢個好脆。浮動啊！係喎。一定係一個好腍嘅 tiramisu， 白嘅 tiramisu。呢個咩樣嚟？白色係幾奶味，青色好黐牙。OK 啦，都算係一個好食嘅 tiramisu。我初初覺得係奶味太重。食下食下，將所有嘢調和一齊，奶味啊、啲苦粉啊，同埋個激啊，同埋少少酒味，算一個中上嘅 tiramisu。抹茶 tiramisu。嚟到2年坂，千祈唔好唔記得嚟呢度嘅 Ghibli Store 打卡喎。咁呢間店又有咩特別呢？除咗有好多商品可以同大龍貓合照之餘呢，仲可以玩一個喺龍貓入邊出現過嘅手壓水泵。今年都未有水出嘅。係咯，上次嗰隻有出水嘅，穿咗窿嘅桶，真係慘啊！次次讀到啲 shop 啲桶都俾人打穿咗。唔穿就唔係就得啦。慘慘嘅樣啊！有得上英食 combini 嘢唔爽咩？我麵包乾。睇睇，我哈南咪啊，爽唔爽啊？講爽啊講，乖乖。啲感覺都好凄涼咁樣嘅。你整到好凄涼啫，好爽嘅。啊，有腸仔。一個 B 腸仔牛下南咪。成個京都都未開花，就嚟呢度有，即係陰公喺櫻花樹啊！飲個 combini 嘅佐茶同埋食 combini 嘅 onigiri 係嘛？係啊，原本諗住喺山上食嘅，而家變咗剩翻呢個景點啊！唔係，呢個其實都唔係一個正式嘅景點。公園仔呢個公園仔有幾棵櫻花。都算係我哋目前見到最多櫻花嘅地方。係啦，我哋嚟咗日本咁多日，
櫻花開花嘅日子推遲再推遲再推遲，到而家淨係可以睇啲過期櫻花啫。過期，即係之前開過都一直發。你睇其實幾靚下嘅，都算有個哦哈娜咪啊！唔使驚，一場嚟到日本，櫻花係唔會拋棄我哋嘅。接落嚟我哋會去嘅好多地方咧，都會睇到櫻花盛放啊！後會有期。其實東京係有韻味啲，京都。我嘅田長嘅旗仔最特別㗎。